全新 A20擁有精準雷射導航系統，可以實時分析實際環境狀況，優化清潔路線。2合一滾刷設計，同地板保持近距離接觸，深入捕捉灰塵碎屑到集塵箱。集塵箱內部更有多層濾網保護，包括 HEPA 濾網。今代吸力提升至3000帕，無論係朱古力豆或者公仔麵都冇問題。除咗測試用嘅公仔麵之外，仲吸到好多非常細小，而且肉眼唔易睇到嘅灰塵。濕拖方面，我哋用咗茄汁嚟做測試，表現亦都唔錯。想體驗全新 A20有幾勁，即到有和 YOHO選購啦！就係有和，乜都有喎。